有游繩，有啲就冇游繩㗎。所以頭先我哋喺上面落翻嚟㗎。呢邊呢個咧已經算係小兒科㗎啦。係啊。仲有上一層一個咧就冇游繩，就要大概有幾多米啊？大概1米啦，1米零啦咁高咯。我哋而家準備落翻去啦。就呢度啦。好 zoom 近俾大家睇下。